記得2年前嘅某日，收到餐廳嘅電郵邀請我哋去食嘢。當刻咧我就回覆我哋唔同餐廳合作㗎，不過咧有機會我哋會自費嚟食嘢嘅，同埋會如實報到。當時咧即刻就上網查下呢間餐廳係食乜嘢㗎啦。見到個 menu 又有中式、西式、日式咁樣，感覺有啲怪怪地，好似好伏咁啊，所以就冇去喎。又過咗一段時間，有一次開車經過士嘉堡南邊，諗起呢間餐廳，於是乎就入咗去試啦。哇！試完之後好似覺得幾好食喎，有興趣啊，真係可以睇翻我第一次幫襯嘅影片啊。由佢哋由2025年年頭停止營業，一直等到而家再重新開店，終於可以又品嚐到佢哋嘅出品啦。重新營業嘅第3日呢，我哋就訂咗位去食晚飯啦。當日早上呢，餐廳就打電話俾我，就話俾我聽，煲仔飯同埋一啲食品呢都賣晒啦，冇得供應，問我哋仲去唔去？唔去呢就可以幫我哋取消訂位咁話。好彩我之前食過佢哋嘅黃鱔飯同埋鴨髀飯咋，咁今次唔緊要啦，冇嘅話咪去食下其他嘢咯，所以咧就保持咗訂位啦。佢哋同樣向每一位訂咗位嘅客人通知呢一個信息，等大家咧都可以決定去定唔去，以免失望啊嘛。餐廳亦都有同我哋講，喺佢哋 soft opening 嘅期間呢，會控制人流，等廚房同埋樓面實習好啦，上咗軌道之後，再睇下點樣更新嗰個菜單。咁樣做都係為咗保證出品嘅水準同埋服務嘅品質，俾啲耐性等人哋 run 順咗先去，咪仲好。有咩睇啊？我哋有冇黃鱔睇啊？我知道你賣晒。黃鱔冇啊！哎呀！加啲成去呢度做咩？係啊 ，Hello， 哇，劏緊魚。平時就喺呢度劏黃鱔啊，係咪啊？冇，唔使擔，唔使驚，冇樣嘅。係啊，淨係手㗎咋。我見過你見過我？係好多人見過我㗎。哦。影咗佢啲咁霸氣嘅紋身。係霸氣嘅紋身喺呢度。死咯！我劏唔劏得切啊你？我哋一嚟3條㗎喎。盡量。OK。哇，正啦，大過以前好多啊。多嘢玩咗啦。係咯。喂，多嘢玩係咪有 tasting menu 啦？遲啲 OK。太開心啦！終於恨到佢開張啦，我哋開翻，係啊，開翻啊！第二個 location 之前咧就好乞人去噶嘛，嗰個地點係啊，冇鬼人去嘅，又有長樓梯。係啊，嗱，我阿媽咧，仲居然同佢提及非常好，佢記得喎。咁好難得咧，佢哋都食好多餐廳啊、酒樓嘅，佢哋記得嗰間餐廳咧就一定有啲特點㗎啦。跟住如果再掠去咧，就更加不得了㗎啦！咁佢居然記得呢一間喎，不過佢冇掠係因為嗰陣時有條長樓梯佢唔掠啫。咁但係嗱，從價錢同埋地點冇關，佢哋唔理呢兩樣嘢㗎。咁佢記得呢一間，我一提佢話好啊，開翻啊，咁好食㗎嗰度啲嘢，不如得閒去啦。我話好啊。係啦，嗱，我哋揀嘢食先啦。今日咧佢就已經同我講咧 burger 冇。全部 pot rice 都冇，clay pot rice 都冇，因為第一日開張定係2日咋就已經賣晒啦，等都等唔到我哋啦。緊要，咁我又堅持要今晚嚟啦，因為我就快走啦嘛。咁我哋唯有嗌啲 available 嘅食物啦，嗬。所有嘅嘢各一咯。黐線。好啦，我同飯團決定咗啦，小吃呢，我哋就要呢一個 soft shell crab， 我自己食。飯團呢就有得食炸 oyster 啦，同埋有個dry squid 嘅。主菜方面呢，我哋今日就嗌4個食俾大家睇嘅，肯定要打包噶啦。咁呢就首先要一個 pan fried branzino 啦，lobster 呢一定要預訂㗎，所以就算我嚟到呢，佢廚房都唔會有，冇得整俾我食啦。下次我都要預訂啦。咁然後我哋就會試佢個 secreto 啦。咁同埋 Berkshire Tonkatsu，咁我自己咧就要多佢個 A5 和牛添㗎。
佢自己仲話無啦啦揀完之後同我講話，你可唔可以唔好食晒啊？咁梗係啦，你嗌咁多嘢嘛，難道你會食得晒嗎？你梗係可以唔好食晒啦，係咪啊？佢咧嗱呢一度咧暫時就未有酒牌啊。佢之前咧喺舊鋪我哋飲過佢入一啲比較得意嘅酒水，而家就冇，因為佢咧就申請酒牌當中。可能佢都解釋咗，即係安省做嘢唔係太快啦，咁可能要3-5個月先有。不嬲都知嘅，安省申請酒牌又耐又貴，所以一定要賺得翻先好申請。同埋咧，佢有解釋今次而家啱啱開始 soft opening 個 menu 咧，同舊店咧嗰啲 item 差唔多。咁係因為佢哋咧就想 run 熟咗啊，上晒軌道啦，啲員工啊、廚房啊各樣嘅嘢都 OK 啦，正軌之後咧，佢先至會考慮再加一啲新嘅 item 嘅。阿總廚佢已經有好多 idea 㗎啦。咁我話咦，會唔會第日有 tasting menu 啊？佢話冷靜啲先，等我 run 順咗啲先。咁所以各位冷靜啲先啊，唔好咁急嚟啊！會一邊頭髮留啲啊！同埋咧嗰啲嗰啲煲仔飯都賣晒啦！我哋今日因為佢真係做唔切咧，好快已經噥一聲咁賣晒。佢對佢啲米嘅要求都好高。係啊，佢有頭先有解釋咧，原來佢而家入咗一隻好特別嘅米去特登煮佢嘅煲仔飯，所以我由香港翻嚟之後都要真係試一次啦。你不如喺我走咗嘅期間，你咪帶阿爸阿媽嚟食咯。我會㗎，其實阿爸阿媽呢間係佢哋記得嘅 category，遲啲就會變咗女嚟嘅 category 㗎啦嘛。嚟咗我哋嘅頭盤啊，有魷魚、燒烤魷魚，口感好好，係啊，好香啊，燒得好香。spicy mayo 好味，不過就冚咗佢嗰啲燒烤香味。啊，但係呢個 spicy mayo 好好味啊！係啊，我頭先食咗一啖仔，好香㗎。兩層嘅味道。如果點咗 mayo 咧，燒烤就好淡喺底層；如果就咁食咧，魷魚味就好突出，燒烤味就喺底層啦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咧上邊呢一橛係就咁食好，食到嗰啲 grill 味，但係呢啲酥咧你就反而可以個張張點開啦。哇！一碟嘢都可以咁多花神可以做到啊！撈啲呢個嘅係咪啊？你都撈啲白蘿蔔蓉啦，嗬？都應該幾好味啊！試下先。我攞嚟撈咗 spicy mayo。第三個風味。總之自己嚟食嘢咧，你食晒佢碟上面嗰啲嘢，每人試啲咧，會有唔同嘅風味突出嚟嘅。廚師嘅用心都係想咁樣嘅啫。哇！我唔客氣啦，我食咗佢個蠔先啊。望落去個粉都幾厚喎。唔厚喎。哦，係個 back crumb 豎起晒啲 back crumb 厚。係咯。好食啊！仲係好濕潤同埋好有脆啊！係啊，個蠔又香，即係有蠔嘅鮮味。好，我唔食咁多啦，因為我自己有軟殼蟹啊。哇！成隻軟殼蟹歸我嘅。哦，花幣啊你！佢配嚟嗰啲椰菜沙律仔嘅芝麻醬都幾香。係啊。咁佢少少嘅即係食材嘅點綴咯。佢而家唔賣黃鱔飯咧，佢話因為仲要 train 廚房嗰啲廚師咧去劏黃鱔啊，咁跟住佢係要達到一個標準咧，佢先會整煲飯俾你食嘅。咁所以而家咧係冇嘅。而嗰啲油封鴨腿就根本未 ready 啦。係啊，哇！我哋嚟咗呢一個係 pan fry branzino 啊。嗱，佢 pan fry 咧嗰個面咧就唔係脆嘅，亦都唔係話煎得係金香，即係金黃香味嗰種香脆。但係個魚好新鮮。頭先我哋喺廚房都見到佢不停咁樣湯 branzino 啦，魚肉好好食啊。係啊，好香。好有冇話爛，冇話乜都冇嘅。出邊有啲餐廳咧，就算西餐廳都好啦，佢賣得你唔平嘅喎，40-50蚊一條。係啲肉係梅嘅，呢個非常新鮮。咁佢好輕咁樣就攞啲鹽去 marinate 過啦，然後就煎。上面有啲 capers 啦，半碟都好多嘢㗎。嗱，佢有啲 edible flowers 啦，
好少中國人餐廳咧係願意用 edible flowers， 因為咧貴啊，係啊同埋有啲人會食㗎，即係我哋就會食嘅。有啲 edible flower 可以好好食㗎喎。係啦，但係好少人會即係願意花呢啲即係去 source 呢啲 edible flowers 啦。嗱，你除咗一朵咁，仲有好多反呢啲咁嘅花啦，全部都係心思咯，即係靚啦，幾靚，同埋你食啊，食嚟睇下。好清新。咁佢嗰啲配菜亦都係好嘅，係啊，好純粹嘅食物嘅原汁原味。個魚真係好好食，好新鮮。佢食喺呢個魚裡面嗰啲配菜咧，我相信佢其他 dishes 咧嗰啲配菜好可能都係咁樣嘅做法。佢處理得好好㗎，爽甜啦，清新啦，啲味亦都係原汁原味。係啊，我記得佢不嬲，就算以前都係啲配菜係好好食㗎。睇嚟佢好多熟客翻嚟揾佢喎，嗬。咁咪好咯，最緊要就係有熟客。係啊，呢間餐廳好咧，你俾我同飯團講過話好食咧，冇用㗎，因為咧你好食，你要留得住啲客人，啱其他人食，同埋人哋欣賞咧，人哋翻嚟先至係一個重點咯。我成日都咁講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可能帶俾佢頭一陣 wave 試過啦，咁但係如果唔啱口味或者唔好食，咁佢哋都唔會再翻嚟問得咯。係啊。即係話佢價錢，梗係唔會話好似茶餐廳咁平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呢個 quality 嘅俾你嘅肉啊、烹調啊、心思啊，絕對係超值咯。其實，又唔會話好似食你百幾200蚊一個人又冇啊，係咪？睇你點嗌啦，好似我咁就另計啦。好似我哋咁就要啦嚇。包米嘅啫咩？你可唔可以再解釋俾觀眾佢為咗做煲仔飯，佢入咗啲咩米話？佢嗰個米係大米嚟嘅，即係唔係絲苗米，但係咧佢嗰一種咧係個口感就似日本米，係你當佢好似溝咗咁，但係兩種米融入咗落一粒米度啦嚇。有冇啊？你做咩啊？你快啲試啊！咩事啊？你咁嘅樣嘅，你令我擔心你係咪有啲咩事喎？係咪好得意啊口感？係咪日本米口感？但係唔係日本米口感，好得意啊！呢隻米好 chewy 啊，亦都好食。係咯，即係有陣時我都覺得自己表情太誇張。我唔係想㗎，但係我個人係咁樣啊！大家要明白啊！如果你同我出去食飯，我唔拍嘢，我個樣都有陣時會係咁滑稽啦、卡通化啦，即係會係咁樣咯。唔好意思嚇，頭先嚇親啦。不過碗飯係好食嘅，係咁啊，配呢一個嘅豬啦嚇，我哋兩個分嚟食，試下先。唔好食晒啊嘛，我知。係啊，唔好食晒，因為我哋今晚食得多嘢咧，我哋會打包嘅。個 bacon 好脆啊！脆到要好小心食，唔好戒親上顎。但係豬扒咧好味，不過咧呢個豬扒我就覺得佢個肉就實啲咯，嗬。脆得比較硬，肉質比較實啦。今次雖然個豬肉係靚，我同廚房講咗啦，原來咧佢研究緊一個好啲嘅 version，咁啊要等到佢研究完畢啦。面世啦，大家可能先有得食啦，我都要等一陣啦。呢個係比較，即係其實你睇下你揀邊一塊咯，有陣時佢都會比較硬啲、乾啲嘅，同埋佢呢個脆漿真係好硬噶嘛。試下呢支咩嚟先嚇？佢 marinate 過嘅一個蒜心啊，好好味啊！喂，得2支啫喎，一碟俾10支得唔得啊？去廚房偷我哋，即係你唔好話，其實佢整豬扒呢個汁咧，酸酸味味咧，佢自己教咧，真係幾好食㗎嗬。唉，無奈真係要等佢有心情啦，先會再鑽研多啲嘅唔同嘅品種嘅菜式啊，俾我哋啲老客戶啊、熟客啊試下。啊！而家呢個打包，我哋即將迎接下一道菜啦。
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係即係你話華人甚至香港人開呢一類嘅餐廳咧，幾乎冇咁滯啊！係啊，好少㗎。係咯，真係難揾啊！因為佢嗰個風格咧，西式又唔西式得晒，有啲日式，日式又唔日式得晒，又帶點中式咁樣咯。咁佢自己個網頁都好得意嘅，佢話就係我哋自己阿 chef 嘅風格。係啊，好食咪得咯。係啦，佢即係佢中意整呢幾樣嘢，佢整得好食，咁佢就中意整俾人哋食咁樣咯。同埋佢邊幾個菜係夾到嘅，佢咪整咯。係啊。嚟咗主菜啦！頭先已經食咗主菜1，而家主菜2，係啦。咁咧，哇！呢一個咧就係 A5 嘅日本和牛啦，就跟一碗飯啦。點解有碗飯咧？係因為有個温泉卵，你最中意㗎啦。温泉蛋。咁啊，跟住你呢一個咧就係Iberico 嘅 Secreto 嘅意思咧，其實係豬嘅一個喺近住腹部嘅一個部位嘅 cut 嚟嘅。咁個特色咧就係有啲肥瘦均勻啊，好味嘅咁樣嘅口感，係啦。咁不如我哋問下飯團佢個豬好唔好食先啦？話晒都係 Iberico 啊，你個樣西班牙 Iberico。好似好正喎！你嗰個豬，影下你先。你講啦，點啊？好好食㗎。嗱，首先佢做得好食啦，咁跟住佢又唔係熟透啦，唔會好韌啦。個肉咧又彈牙啦，跟住佢隔離有啲汁啊，甜甜地配咧。咁係喎，聞到都好靚喎。其實真係好好食㗎，一個好好食嘅肉。係啊，你再形容一下你個豬係用咩味？佢係少少靚嘅鹽，加啲胡椒嗰類嘢，輕輕煎，即係純粹嘅味道都清，唔多乜調味嘅味㗎。靚肉就係應該係咁做嘅嗬。我呢個牛都係，同埋佢上邊咧，我覺得佢係加咗啲炸嘅牛膀絲啊，好味。咁啊配少少靚嘅海鹽啦，其實啲配菜好簡單㗎。哇！嗰啖和牛油絲香，勁啊！其實都唔使點海鹽啦，佢已經 marinate 得都幾夠味。你有一個好得意嘅 wasabi 醬，哦，少少 wasabi 啊，試下。我覺得呢一個 Iberico 嘅豬味咧，比起我哋安省食到嗰個黑毛豬咧 ，which 佢個餐牌都仲有㗎。呢一個豬味仲要清香一啲，輕盈一啲，但係甜啲。阿飯團呢一刻佢唔會理我㗎啦。佢唔肥㗎，即係佢呢個 cut 係唔多肥嘢，但係即係你食落會好唔會飽咯，唔會漏咯，唔會飽，會飽唔會漏咯。哎呀，呢個溫泉蛋點食咧？即係倒少少落去咁啊！我諗係咁啊，撥開先，做個窿先自己。如果唔係，咪寫啦嗬。危險啊！我整咗個溫泉窿啦。而家就倒個雞蛋落去。鬼死咁多 idea，同埋講到啊幾咁勁滿足啊！加咗幾粒鹽，加咗啲鹽，加埋佢啲 microgreens edible flower，都冇咩打包啊！冇啦，好離譜啊！真係，唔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唉，咁我就自己啊，好開心如老虎喺唔係必神老虎咩啫？
喺呢度開你唔會改到㗎啦，你都係叫佢做老夫㗎啦。對唔住，係我幫佢改嘅中文名嚟嘅。咁我覺得好開心，佢哋重新開張啦。咁多倫多有一個好嘅地方食到啲好嘅嘢咯。咁同埋你記得啊，我翻去香港嗰時，你帶媽媽嚟食煲仔飯啦。